大家好，我係 Eason。好，咁我哋今日開始嚟講超哥船釣。I want to leap over buildings, want to fly over the shore. 超哥溫柔紳士，咁大家可以睇下呢條片，我釣咗條章紅魚之後呢，就冇理個超哥感受要做嘢咧，喺度左右咁樣趕住影相，佢都冇鬧過一句，默默咁樣喺我隔離想幫我執嗰啲嘢。由此可見，佢係一個溫柔嘅船長，咁俾咗其他船家呢，有機會或者水手呢，有機會已經丙到你七彩㗎啦。因為其實應該就唔好咁心急嘅，即係搞掂晒啲嘢先慢慢影，係我唔啱嘅呢件事。但係超哥都冇怪我，佢係一個溫柔嘅船長。跟住就係威曼，超哥細粒瘦瘦地咁樣，可以徒手同條 GT 20幾30斤搏鬥，佢嘅釣魚技術非常之高超。咁有時自己釣唔到魚咧，可以睇超哥嘅表演咧，都未嘗唔係一種享受啊！再嚟就係超哥都中意釣魚嘅，咁有睇上一條片都知道啦。釣魚對於我嚟講係一件好事嚟嘅。咁中意釣魚嘅船家，絕對揾啲位一定會好啲噶啦，我感覺係咁樣。漁獲方面尚算穩定，咁大家咧都可以去佢嘅群組睇下，都幾多魚嘅。超哥架船撈魚方面就非常之好嘅，佢係一個專業嘅魚童，基本上24小時乜都唔做喺度幫你撈噶啦。我去嗰次之後，我唔知有冇改啊。我以前去親咧都有一個魚童。24小時企定喺度，一有人中魚咧，佢就走去撈魚啊！基本上你釣起上嚟就有人幫你撈㗎啦，適合一啲比較新手唔識自己撈魚嘅朋友啦。可食都係維持生命餐，一餐排骨飯、宵夜杯麵。咁我去過一次，好彩有住家飯食嘅，咁就要睇下大家好唔好彩嘅。但係總括落去幾次咧，都係維持生命餐嘅啫，大家要有心理準備咯。床位方面，超哥隻船都大嘅，有7、8個可以瞓低嘅床位。我印象中，咁我去咁多次都有得瞓嘅，就唔使驚冇得瞓啦，都舒服嘅瞓得。我了解咧，超哥咧就經驗豐富嘅，超哥嘅家族咧基本上都係做南遊嘅釣魚啊、捕魚嘅生意嘅。我上佢船最深刻嘅一次印象咧，就係佢話南遊開始有啲大班賣啦，咁叫我哋可以一人買1隻八爪魚去釣大班。咁嗰次咧真係釣到5、6條嗰啲10幾斤嘅大石斑。咁嗰次真係睇得好開心，雖然我釣唔到，但係睇到佢哋釣到咧，我都好開心之餘又有啲失落啦，當然有少少失落啦。咁但係我覺得真係犀利嘅，你一個船家可以估到嗰個位幾時有魚，呢個絕對係一個有經驗嘅選擇。呢條片就完㗎啦，多謝大家收睇。咁下個禮拜咧，希望會有釣魚片上載俾大家睇啦。咁我哋下個禮拜見，拜拜。